飛，繼續飛，可以做到更加大嘅成績或者成就，或者喺呢個過程入邊，佢揾到佢自己嘅方向同埋目標喎。而呢樣嘢，我覺得係好重要。就好似接落嚟嘅呢一位領導人，呢位領導人，你問我的話，佢唔係因為自己嘅健康選擇接觸呢個平台，而係好典型地，今日佢用佢嘅有限嘅時間去追逐佢買唔到嘅嘢。所以當佢屋企人出現健康狀況嘅時候，佢選擇去照顧佢自己嘅屋企人。然之後喺呢個過程入面，當你選擇去照顧你嘅屋企人，你嘅收入一定會降低嘅。但係收入降低唔緊要，個關鍵係你照顧嘅嗰一位未變得健康，連你自己都一齊變得唔健康。所以原本一個人唔健康，變成兩個人唔健康，變成成家都唔健康。但係佢亦都係一個好彩嘅人，佢亦都係一個幸運嘅人，因為當佢有一個咁樣嘅機會接觸到今日嘅呢個健康資訊嘅時候，佢好簡單咁樣選擇去相信，佢好簡單咁樣去選擇俾自己一個機會。於是嚟到今日，佢係我哋嘅三星領隊。咩意思？佢唔單止令到佢自己身邊嘅人健康咗，唔單止擁有照顧自己身體健康嘅能力，同一時間佢擁有照顧身邊嘅人嘅能力，佢擁有今日可以隨時想去邊就去邊嘅自由，亦都獲得咗一份我哋講事業。所以佢嘅經歷，佢嘅故事，我覺得係好有感染力，亦都值得我哋用心去聆聽。所以請我哋用熱烈嘅掌聲邀請我哋嘅三星領導人李建明。大家晚上好。好。我係嚟自學生江門飛馬 Kitty 姐團隊嘅李建明。首先我今晚能夠登上呢個香港國際舞台。嚟到同大家分享，咁首先就要感謝林文峰老闆創造咗呢位一間咁偉大嘅公司，還有要非常之感謝香港分公司嘅所有領導們，掌聲感謝佢哋。還有最重要嘅仲係要非常之感謝我哋飛馬領隊 Kitty 姐喺疫情嘅期間，我帶呢個資訊翻嚟造福我哋咁仲要非常之感謝我哋學生團隊嘅葉蚊姐同還有常常娜姐佢哋所有學生江門嘅領導人，掌聲感謝你哋。我係點樣去接觸呢個力匯公司呢個產品嘅呢？咁我係2023年嘅12月19號開始去接觸呢個產品嘅咁我點解去接觸呢個產品呢？其實我都係一個非常之中意靚同埋中意即係對嗰啲新事物好容易接觸嘅人嚟嘅咁我源於入到嚟呢啲公司，我真係因為自己貪靚嘅啫，身體其他方面樣樣都係即係冇乜事嘅。咁源於我當時嘅簡單相信同埋選擇咗呢個接觸呢個產品之後呢，咁就接咗落嚟呢，就係有我媽媽嘅故事咯。咁我媽媽嘅故事呢，佢係響03年嘅時候呢，差唔多係仲有2個星期到過年嘅，佢就突然之間嗰個腰痛得好犀利，咁漏夜去，當時就漏夜入院嘅，入院跟住第二日就全身檢查嗰個結果呢，得出嚟呢就係腰間盤突出。咁當時醫生就話你媽媽呢個腰間盤突出好嚴重喎，有嗰個突出嘅啦，同埋變形嘅扁嘅啦，咁樣要馬上做呢個手術嘅。咁我哋話一聽到話做手術，問梗係要問醫生幾錢嘅啦，咁醫生當時同我哋講話要42萬嘅，咁我就話有冇咁貴啊？即係一下子攞出呢個錢出嚟，真係覺得有啲昂貴咯咁樣。咁我哋都冇辦法啦，媽嚟嘅喎。咁咪當我哋決定話要做手術嘅嗰一刻之後呢，咁
跟住嗰個主治醫生咧再認真啲睇一睇佢個片，就冇辦法啦。跟住就同我哋講啦，佢話你阿媽呢個情況咧真係超級之嚴重，唔係話錢銀嘅問題啦，連個手術都做唔到咯。咁我仲話做咩連個手術都做唔到啊？佢話最主要你阿媽依家嗰個有一個瘤仔啊，壓住咗佢個腰椎嗰個主動脈神經啊，所以係咁樣做唔到呢個手術。咁我話咁醫生做唔到手術咁點算啊？當時我哋係撈撈埋埋入院就1個星期到㗎啦。咁醫生就話冇辦法啦，咁你差唔多仲一個星期到就係過年啦，咁不如你哋就保守治療咁出院啦嗬。咁我話醫生，我媽個症狀完全未有緩解喎，佢痛到咁犀利，點樣出院啊？咁醫生就話係咁㗎啦，又做唔到手術。出院啦，咁你媽依家個情況就好似差唔多係孭住個定時炸彈咁，隨時話爆炸就爆炸嘅嗬。咁我話咁嚴重，咁即係話我媽冇得救啦咁樣嗬。咁跟住佢話咁你出院做女嘅你就翻去整多啲燕窩啊、魚翅啊，真係嘅，當時醫生真係咁講嘅。整多啲靚嘢翻去俾你媽食得盡啊，做女嘅孝心啦。咁我一聽到個醫生當時咁講喎，即係講我媽差唔多係冇命咁樣啦嗬。咁我哋最後冇辦法啦，就1個星期到就係要過年啦，咁我唯有出院啦。咁我媽出院嗰一刻都係即係完全起唔到床嘅嗬。咁我哋係慢慢咁樣扶我哋阿媽，就係坐嗰個輪椅，跟住就上去部車度翻到去鄉下咁嘅啫。咁出咗院之後翻到屋企咧，翻到屋企之後佢由頭到尾就瞓喺張床度。瞓喺張床度咧，完全即係喐都喐唔到嘅，就得隻手同埋隻眼講嘅嘢咁樣，完全一啲力都冇嘅。所有嘅飲水啊、食嘢啊、嗰個屙屎屙尿啊，真係樣樣都係要我服侍佢嘅人口啊！咁翻咗去幾日到咧，醫院當時開嘅藥俾佢咧，完全幫助唔到佢。佢當時重到佢咧，佢又咁同我講呢句説話咯。我到今時今日都係超級之記得。佢當時同我講過話，女啊，我真係好痛啊！嗰啲神經痛真係無法形容嘅。佢話我唔想做人啊，你不如就係買啲老鼠藥啊、毒藥啊咁樣俾我去解決我嘅生命啊咁樣。佢當時真係咁講㗎。佢瞓喺張床度，佢想解決自己生命，佢都冇呢個能力㗎。咁我就話媽唔得喎，嗰個人嘅生命係一次過嘅啫喎，咁辛苦先嚟到世上，冇可能話即係咁樣係解決㗎。咁我一下子就係諗到，我依家接觸咗呢個產品之後，就開始俾我媽去嘗試，咁樣從嘗試嘅一刻咧，咁就係撈埋1個星期到啫，佢就起到嗰個變化，好大嘅變化。咁由佢瞓喺張床度起唔到床，喐都喐唔到嘅情況下，跟住就慢慢咁樣起床。起床嗰一刻，雖然即係喺佢個面上都體驗到佢嗰種痛楚，不過佢都可以起到床。起到床之後咧，慢慢就移過嚟呢邊，可以坐喺度，跟住就係飲好湯。因為我每一日我都會攞啲湯去俾我媽。咁佢之前係瞓喺度嗰條管仔嚟吸㗎嘛嗬，咁佢接觸咗呢個產品之後咧，佢又可以慢慢起床坐喺度，攞住嗰個瓦碗，個瓦碗因為有重量嘅嗬，咁佢就喺度一邊飲呢個湯，一邊就同我講：佢話女啊，我之前哇真係完全都冇呢個力嘅，依家可以攞到呢個碗嚟飲呢碗湯，佢話我依家都好開心啊，所以我就話當一個老人家佢之前病到佢死啊，到話唔想做人，到依家接觸咗個產品之後，可以拎起呢個瓦碗嚟飲呢個湯嘅力度有啦，佢都咁開心，所以你話健康係咪非常之重要啊？咁值得俾個掌聲呢個嘢。咁樣跟住我媽咧就係到大概係食咗一段。接觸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咁佢係由之前即係條腰完全起唔到身，佢到可以同埋我哋去出邊，我哋鄉下咧種嗰啲黃皮咁啊，佢攞嗰條竹好長嘅，
當時我就同呢霞姐都喺現場嘅，兩個嘗試，我哋係正常人嚟㗎嘛，腰骨係冇事嘅，嘗試攞條竹咁樣紮嗰個黃皮，我哋係冇嗰個能力嘅。咁我經過我阿媽即係接觸呢個產品之後啊，佢條腰恢復到可以攞條竹咁樣擰嗰個黃皮啊，嗰個黃皮差唔多有成幾斤重嘅。咁跟住我話媽，你得唔得㗎？你條腰之前係咁樣嚟嘅喎。咁跟住我媽話：我擰俾你睇下啦。咁我話跟住你佢出嚟嘅，跟住喺度笑你睇下我幾條腰完全冇事啊咁樣。所以呢個產品係咪非常之好啦？講一講我咯，咁由呢個就係即係我平時個人啊，係點樣啊？即係唔捱得嘅。經過咗去照顧我媽呢段時間咧，就自己個身體就趴咗啦。咁自己個身體係咩問題咧？因為當時係服侍咗我媽，搞到我自己身體咧就係啱啱過年嘅嗰段時間係煎寒煎冷、發燒發熱，同埋最少就係咳嗽。咳到我個肚皮都痛埋，哇！痛到嚇得連著褲啊，即係遞高隻腳咁樣著唔到嘅呵。咁之後跟住我諗住話去睇醫生喎，啱啱過年，因為我哋本地人咧係過年咧，每一個人都唔想話去醫院嘅。咁我就係啊，真係嘅呢個。咁跟住就係同我老公講話不如我真係咳到我有氣冇力㗎，連自己揸車去醫院我都冇呢個能力。咁不如嘗試叫我老公搭我去醫院啦。咁我老公我話：既然你依家接觸咗呢個產品，覺得咁好，咁你就即係俾個效果出嚟，我見下啦咁樣嘅。當時我老公係咁講嘅呵，因為點解呢？因為我老公之前真係好反對到咧，甚至乎即係點啊，要離婚啦。跟住呢個係真嘅，跟住話睇下你名下有幾多財產，你轉移晒俾個仔先，你先嚟做呢個生意，先嚟接觸呢個產品。真係當時真係咁樣嘅。咁你就係話，咁你就即係唔帶佢睇醫生。跟住我話好，我又即管即係俾呢個產品去見證個效果俾佢。卒之3日之後咧。我完全即係我之前直話講嗰個症狀發燒發熱、煎寒煎冷，同埋咳到我即係個肚皮又痛啦，有氣冇力嘅講嘢聲都沙埋，完全講唔到嘢嘅。咁跟住好咗啦，3日之後啊，咁我老公咧又開始接受呢個產品，所以你話好唔好？3日嗰段咁我老公係咩情況咧？我老公即係平時因為佢嗰個應酬比較多咁所以佢有個高壓同埋一個痛風跟住就係3支高。咁佢接觸咗自己接受呢個產品之後咧，跟住佢哋每一年都體檢一次嘅，包括我自己在內我都每一年去體檢嘅。佢早段時間突然就翻到嚟俾我手機我睇下嗰啲體檢報告，佢話：哇，好神奇喎！你睇下我個體檢報告幾好，其中一項嗰個高血壓冇咗啦，個高血壓藥都唔使食㗎啦。所以你話，如果高血壓藥真係平時我哋冇接觸呢個產品，真係成世都要食呢個高血壓藥㗎。所以即係講到呢度，係咪值得俾個獎俾你哋公司啊？好啦，咁即係呢個自從我加入咗呢位公司咁我就覺得呢位公司其實呢位係一所大學嚟嘅，我有學唔盡嘅知識咯。咁好似我之前嘅前身我都係每一日都去打下麻雀㗎，去美容院開住部車到處去玩唱下 K 咁我個人生就係咁樣，幾廿年都係咁樣過嘅。咁自從接觸咗加入咗呢個呢位，我就覺得呢個人生真係充滿咗價值咯，咁好似未入到呢位咁，以前都係平平淡淡嘅，好似站喺呢度同呢度應該都有100零人啩，咁以前邊夠膽去講咁多嘢啊，咁依家就係即係比之前好咗好多咯，咁所以依家即係進入到嚟呢間公司就係左手接福，咁右手將呢份愛心傳遞俾咁多位親戚朋友咁樣，因為呢個產品幫助咗我同埋我嘅家人，同埋身邊嘅
好朋友，咁樣喺呢度都實現咗自己嘅6大目標咯。起碼自己嘅家庭目標真係同之前爭好遠咯，所以呢個都值得俾個掌聲。你哋都知，所以今日嘅分享希望可以幫助到大家，謝謝。多謝建明嘅分享，唔係講笑咧，未翻過工嘅咧，唔使做嘅咧，你又好啦。但係各位，好多時候你問我，今日我哋有錢，我哋唔使做，但係我哋生存喺世上為咗乜嘢？好多時候我哋希望要攞到真正嘅自由，呢個自由好多時候佢唔係取決於你有幾多錢，你有幾多價值，而係取決於當你今日要做一個決定，有冇人跟隨你，有冇人選擇去支持你。今日你有冇辦法？當你想去邊度嘅時候，你可以去到邊度？當你想要安排一樣嘢嘅時候，你有辦法可以安排到。所以好多時候賺錢係一方面，但係更多嘅地方在於，好似我哋嘅傑明，當佢嚟到呢度，佢揾到佢自己本身嘅目標，亦都揾到佢本身嘅價值。所以如果話佢喺呢度攞到佢自己想要嘅嘢的話，